個地方係眾所周知嘅聖伯多祿大殿，呢個場景亦都係眾所周知嘅聖伯多祿大殿，只不過係用電子遊戲 Minecraft 中嘅人工智能建造㗎。咁透過數位化複製品，學生將探索呢座大殿同歷史人物互動，並且成為歷史元素嘅修復者。當我諗到我哋嘅團隊所做嘅工作，實質上係將聖伯多祿大殿帶到全球，我認為呢個係一個特別嘅項目。更重要嘅一步係通過呢個數位化線上雙胞胎，喺網路上、喺全球各地嘅手提電腦上以及手機上，將聖伯多祿大殿帶到全世界。因為咁，試諗下，今日嘅電子遊戲 Minecraft 嘅教育版聖伯多祿大殿係一個里程碑，代表住一個自然而重要嘅延展，係向前邁進嘅又一大步。呢個由電子遊戲 Minecraft 同聖伯多祿大殿委員會共同開發嘅新項目，目的係將歷史同人工智能結合，透過互動嘅體驗，以另一種方式教育學生。